咁啊做法基本上係一模一樣㗎啦，餸飯又好食，餸麵又好食嘅。咁如果你話唔中意撈麵啊、湯麵都一樣冇問題嘅。豬手冇得輸㗎啦，呢啲點都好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咧就會做呢個南乳豬手嘅。咁南乳豬手咧都係香港粉麵檔啦常見一個美食嚟。咁做法啦其實就好簡單嘅，就只需要花少少時間啦去炆嘅。咁今日啦我就去咗市場嗰度啦，就買咗啲新鮮嘅豬手嘅。大家啦記得啦就叫市場啦啲姐姐啦幫你啦燒好晒嗰啲豬毛先，同埋啦最好就幫你批埋嗰啲皮走。咁今日啦我去到市場啦，佢哋又好 nice 就幫我處理好晒㗎啦。麻煩。好。好，揸成。唔該你啊。所以大家去買啦，就記得啦，叫啲市場啲姐姐啦幫你處理一下先，咁啊最好。咁翻到嚟啊，你就唔使煩啦。咁我呢度啦就啱啱好啦，有1公斤嘅豬手嘅。咁我而家先洗一洗佢先，將表面嗰啲污漬啊沖走佢先，嗰啲塵啊、剩啊，因為有時佢哋整呢啲會跌咗啲豬腳落地下都唔定。等啲薑落去，飛水飛5分鐘度啦。咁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啦，都可以加啲花生落去啦，就變咗平時家庭版食嘅南乳炆豬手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等啲嘢飛水，就飛5分鐘左右。切好啲薑啊、葱頭啊、蒜蓉啦，就放一邊備用。咁講明南乳豬手啦，南乳啊肯定要噶啦。嗱，咁呢度咧我就落1磚南乳嘅。咁配料啦，就有薑、蒜頭、葱頭，8個就放2粒，3、4片香葉，1片桂皮，同埋一啲冰糖嘅。調味料方面啦，主要啦就有南乳，另外會加啲腐乳、豬油醬、老抽、豉油、蠔油同埋呢個白胡椒嘅。咁我而家先準備好晒啲調味料先。有南乳，咁我呢度就加多嚿腐乳落去啦，俾多一層味佢啦。豬油醬啦，半湯匙落去。咁另外啦，我就會加蠔油，蠔油就半湯匙。另外啦，我就加半茶匙白胡椒。咁豉油同老抽啦，我煮嘅時候啦，先至去落嘅。咁而家啦，我將啲南乳啦一爛佢先，攪勻佢。逢親啲醬汁啊，呢啲啊都要炒一炒香佢啊，記住，炒佢先至好食。洗乾淨。好啦，咁而家啲豬腳咧就飛好水啦，洗好晒啦。依家啦就開始炆呢個豬手啦。咁我啲不鏽鋼煲唔夠大啦，咁我就唯有用呢啲鋼鋁煲去煮。首先咧就將呢啲料頭啦爆香佢先。大家按自己口味啊，你中意多啲蒜就落多啲啊，冇所謂㗎。好啦，咁而家啦就開始啦，爆香啲料頭先。咁啦，我就會加啲花生油。你唔多油啦，炒唔到啦，啲醬料啦就會黐埋一劈劈嘅。而家先將啲料頭爆香佢。咁我依家咧就放埋啲香料同埋冰糖落去炒，然後啦啲香味一出嚟啦，我就會加入啲醬汁嘅，較中火，唔好太大火啊！太大火啦，一下就黐晒㗎啦。中火炒香佢。嗱，如果落少油啦，你一下啦就會黐晒㗎啦，所以我先至做親醬汁啦，次次啦都會落多啲油啦，就係咁解啦。有啲人睇啊，好多油啊，唔健康。其實你出去出邊乜嘢都有油啦，冇油有邊度好食？我而家係中大火嘅，炒香佢，然後啦倒埋啲豬腳入去。咁另外啦，我就加1茶匙到嘅老抽，俾啲顏色佢。唔係嘅話啦，出嚟白晒啦，就唔好睇噶啦。半湯匙到嘅豉油，咁一直炒香佢。咁依家啦，我就加啲紹興酒，大概3湯匙，大火少少。咁我將剩餘呢啲汁倒埋落去先。
開大火少少，倒入啲熱水，啱啱好差唔多蓋過啲豬腳就得噶啦。咁樣倒啦就 OK 噶啦，唔使冚過晒噶啦，啱啱差唔多冚過就得噶啦。加多少少水，個味淡咗唔緊要㗎。臨尾啦，你收乾啲汁啦，佢就自然會鹹啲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係要開始燜噶啦。咁燜嘅時間咧就係細火個半鐘，然後個半鐘之後啦，我哋再翻嚟。Coffee，去街啊！係咁樣你先應人，俾人睇下你嘅聲先。去街度沖涼啦！去街啊！呃你啊，冇啊！咁而家嘅豬腳咧應該就燜好噶啦，我就試一試先。咁你想知你豬手熟唔熟啦？攞最大隻嗰隻出嚟，篤落去咧就知噶啦。你篤得穿啦就 OK 噶啦。我就攞呢隻啦。咁記得啦，個味道啦，如果淡咗啦，你試味啦，淡啦冇所謂嘅。淡咗啦，你收一收啲汁啦就 OK 㗎。咁我而家先試一隻。咁依家幫我煲滾佢。咁我而家就收一收汁，咁我就開大火。咁我個汁咧就唔會收到佢太結噶啦，我普通收一收佢就算噶啦。佢本身啦，呢啲豬手啦都有啲骨膠原喺度嘅，都會黏黏地噶啦。咁咧個豬手啦，你想好食啲啦，都係照舊做好咗之後啦，等佢浸一浸喺啲湯汁入邊。咁你浸佢好幾個鐘之後啦，或者過夜啦，咁啊自然會入味好多噶啦。咁至於啦，有好多人叫我做牛雜啦，牛雜我應該唔會咁快做住噶啦，因為牛雜啦，我自己去市場嗰度問過啦，一攞啦我都要攞成30-40斤嘅，我根本冇辦法啦，我根本自己冇辦法啦消化得晒嘅，同埋要預訂咁樣嘅。我最多咧就做牛筋牛腩，牛雜啦我就唔會做噶啦，就放埋啲豬手上去，大再淋少少汁上去。加埋一個大地魚湯，南乳豬手撈麵完成。咁如果啦，你話屋企做嘅話啦，你就可以加啲花生落去啦，就變咗呢個南乳豬手啊炆花生咁樣嘅。豬手冇得輸㗎啦，呢啲點都好食嘅。啱啱好，唔太腍，有咬口。